日咧參觀咗呢4個項目啦，包括九龍灣啦、啟德啦、粉嶺啦，同埋而家呢個錦上路咧，希望大家就抽到自己心儀嘅單位啦。我中意呢度空氣好啊，有山有山，有水有水，係咪？交通配套好咯，密度低咯。嗰邊咧百零車就去搭西鐵啦，跟住呢度有巴士去上水。各位嘅揀樓次序咧，第一批次嘅截止日期係6月30號。梗係記得啦，6月30號前。交咗㗎啦，已經交咗啦，好快。交咗啦，交咗啦。有心買嗰啲咧，個個都喺30號前交啦。解説員咧約咗我星期2咧，俾佢教我點樣填啊，係親手交埋，咁啊方便咯。我星期2嗰度咧會去落橋樓嗰度咧，你如果想交表嘅話，你直接交俾我。藍籌我相信就係啟德啦、仲西啦，同埋呢個粉嶺啦，呢個係啦。其實我唔想九龍嚟同人爭，啲九龍嗰啲係適宜啲後生要翻工啊，錦上路係為我哋首選。多啲自然環境。係啊，將軍澳嗰度個環境都幾好嘅。想睇下啟德嗰個環境，咁所以今日嗰個行程好啱你。啱啊，係啊，真係幫咗我哋好多。你講解我嗰啲清楚啊嘛，平時我一頭霧水，而家現場睇到咧就清咗好多。好清楚，叫我留意啲咩咁樣，同埋揀樓嗰方面嘅方向啊。即係夜一夜佢都會揾我揾到佢都覆我下啊嘛，非常好啊！多謝你，並肩作戰記住呢樣嘢。誒，真係多謝你阿陳生。我都好開心今日陪阿梁女士，因為佢又帶到啲開心俾我。大家想再去樂富中心參觀嘅話咧，其實下個禮拜開始咧，大家其實已經可以聯絡你嘅解説專